大家好，呢套房係26.8萬啊，你揀設生嘛，總價26.8萬，所見即所得啊，面積係69平啦，做到2房1衛嗬，業主係一個靚女子啦，保養得非常好，地板啊光亮亮的啊，呢套房位10年人攤3期，可以往南溪咯，住得非常舒服，生活非常方便。小溪一落去就係廣東省2號綠道，西市場、盈富市場，就有3期交通中心有超市、商業街啊。你睇地板亮光亮亮的，保養得非常好，所見即所得。2個板上乜嘢都刷得粉色了啊！紅盤制手即買即過戶啊，非常爽啊！呢套房執樓價啊！主用房仲放咗個電視啊，洗手間做到更濕搬嚟俾你。呢邊係廚房，帶埋一個3號人台啊，廚房冷氣入戶，南溪適合擁樓度假。搭班女朋友過多我呢套房所見即所得啊！而家好平，原價買落嚟60幾萬，而家26.8萬可以拎包入住。有興趣直接用我10年人攤真姐睇樓，拜拜。記得點讚關注哦。